我嗰陣時啊，一聽到你話啊你生 cancer 喎，我心諗吓你係咪要死啊？係你嘅腦係咁諗呢啲嘢嘅。做病人嗰種都想有少少尊嚴嘅。今日又請咗真係我嘅女朋友 partner，佢係 Circle，咁 Hello，就佢係我嘅救命恩人嚟嘅。大家好，我係一個癌症末期嘅病人啦。咁喺冇食標靶藥、冇做化療、冇食中藥、冇做免疫治療之下咧，亦都身體慢慢地穩定地康復中。睇到最後都記得，請大家繼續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短片。希望今次分享嘅伴侶關係可以繼續幫到大家正念同埋梳理情緒咧，都係其中一個重要嘅課程嚟嘅。今日又請咗真係我嘅女朋友 partner，佢係 Circle，咁 Hello，就佢係我嘅救命恩人嚟嘅。而我哋眼前咧就係有炯炯。榮榮喺度，係啦，有粗毛喺呢度嘅，粗毛嗨，喺呢度嘅，佢唔識望鏡頭呢度，呢度。佢已經望住好好，我啦，係多謝呢位救命恩人啦。佢嘅出現咧，睇住我見證咗我由拐杖啦、輪椅啦，拯救我由加拿大坐飛機翻嚟啦，繼而再喐唔到入院啦，瞓咗喺張床幾個禮拜啦。亦都係睇住我慢慢自己學行啦，即係慢慢企翻啦，學行啦，可以慢慢做翻少少家務啦。之前全部都係佢照顧我，佢同阿嫂嘅。其實我係癌症末期，可能得翻半年命或者幾個月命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嗰時係朋友關係。咁直至到22年嘅年尾，我啱啱有第一次好轉嘅時候咧，咁我哋先一齊嘅。其實都想聽下你當初聽到嘅時候感覺係點呢？咁我就都有啲愕然啦，因為都覺得生命可貴啊，都覺得啊原來突然之間一個人會遇到呢一啲嘅狀況嘅喎，可能會有生死嘅一啲嘅議題喎，咁樣咁都會有啲唔開心嘅，係因為始終都識咗一段日子，係啊，突然之間收到呢個消息都需要啲時間去消化咁樣咯。嗯，咁後期你見到我開始有好轉，即係22年嘅年尾，其實有一次好突破性嘅好轉啦。嗯，其實佢都睇住我每日食亞麻籽油啊、cottage cheese，即係跟部位食療嘅。食好多嘢，你見到我好轉，其實嗰時你嘅感覺係點啊？你有冇好諗過我會轉。好轉嘅？其實我最初冇特別話啊，會唔會好轉啊，或者會唔會反覆啊？我就係冇諗太多呢啲會令人自尋煩惱嘅一啲嘅東西咯。反而就係諗啊，點樣好好每日去陪伴下你咧？點樣可以即係令到你開開心心咧？咁樣係多謝。係可以講翻到23年8月咧，其實我就出發去加拿大，用讀書簽證過加拿大啦。一直每日咧，其實佢就聽住我喺加拿大嘅狀況。其實嗰時得佢知道嘅啫，因為我冇同屋企人講我每日嘅身體狀況開始越嚟越緊啊，行唔到咧。其實真係冇人知，得佢知。即係你個感受係點咧？定係你諗緊啲乜嘢嘅咧？我嗰時喺香港，即係不停聽到你話啊呢度好痛啊，嗰度好痛啊，行唔喐啊咁樣，咁都會好擔心嘅，因為始終你自己喺異地啦，雖然有親戚陪住你，咁但係都知道，可能每個病人都會有一啲唔想同人分享嘅一啲嘅事。咁作為你嘅 partner，咁我亦都知道好多嘢，即係都好開心，你都會同我 share 究竟你嘅狀況係點樣啊、成啊咁樣，咁知道都會係嚴重嘅，咁每日都會可能諗啊死啦，點樣盡我個辦法，即係令到你開心咧咁樣，咁所以嗰陣時成日都喺 Amazon 咧，即係即日去訂啲小禮物，跟住送俾你，希望即係鼓勵下你啊。振作啊、成啊咁樣咯，咁但係都覺得啊，好似捱唔住喎，點解好似都 keep 住反反覆覆嘅咧？即係無論我俾幾多小禮物都好，都好難去真係去舒緩到你嘅痛楚嘅。咁所以我都諗咗好多辦法，最後我都係覺得啊唔得啦，我真係要去加拿大睇一睇你啦。咁你成日都喺個 call 嗰度，成日都話好痛啊，或者我要休息啊！係要休息我係講得啊咁樣。好短電話啊！係啊，
咁都覺得啊唔得喎，我都需要過嚟睇睇你，睇下你個狀況係點啊，需唔需要啲咩 support 啊咁樣。或者可以講下，其實嗰陣時因為有時差嘅關係啦，咁啊我就要返好早5點幾就要出門口搭巴士，再搭 SkyTrain 去學校。即係加拿大溫哥華嘅5點幾咧，就係啱啱去係收工之後嘅8點鐘左右，我記得。即係多數佢就返到屋企，放咗工返到屋企。咁但係我每次咧以為可以搭車嘅時間有1個鐘頭可以慢慢傾偈，但係我多數都傾唔到嘅。我多數可能講5分鐘都冇。我諗我搭車上車，我而家上車搭巴士啦，我要唞，我都要做 meditation， 因為好痛，跟住就收線。其實我確實亦都講唔到太多俾佢聽，我每次都話我唔得，因為隻手又要扶住，我個人已經開始好喐唔到，好多嘢要兼顧住咧，咁所以講俾佢聽，只可以話誒好痛啊，我喐唔到，但係就唔可以講得太多，因為佢都好難想像。我諗直至到佢11月嚟探我啦，真係到你眼見我同你之前聽我講嘅時候，有冇反差？我喺機場度咧見到呢條友咧，我其實同佢講我自己嚟就得㗎啦，你唔需要過嚟啦咁樣。咁我喺機場見到佢嗰刻咧，其實佢已經行唔到㗎啦，即係好勉強咧攞住個，我唔記得咗係攞住個拐杖，但係唔得㗎。即係行嗰個距離咧，假設係可能1米嘅距離啦，咁佢都要行幾分鐘先行到呢個步伐咯。又唔係1米又1米好短，我唔識計數啊，10米是但，總之係一個好短嘅距離啦。但係佢都需要用好多 effort、好多力氣去行呢段路，咁所以我都見到嘅時候都覺得哇，一定行嘅時候係非常痛咁樣咯。你喺電話度想唔想像到其實我嘅活動能力已經去到咁低啊？唔係你嚟嗰時係再跌再低咗㗎。你嚟之前1個禮拜我先決定返香港，因為係啊，你係有冇想像過？我冇想像過，因為我覺得嗰樣嘢都一定係差㗎啦，即係你嘅口吻啦，同我認識你嘅一啲可以承受痛楚嘅能力啦，都知道你而家已經係 suffer 緊嘅。咁所以我估都應該個狀況差唔多咯，係。咁啊，都仍然好想接到佢機，咁啊，所以特登 order 咗，都係Amazon即刻買咗個拐杖去接佢機。咁但係因為拐杖都係同一個道理，就係要拎起，係我成個上半身已經冇能力可以咁樣拎起支拐杖，可以咁樣凌空，所以係好困難行嗰段路係。對於我嚟講，我係真係哇！真係原來唔得㗎，原來我真係出唔到街㗎，你已經。其實嗰下咧係有諗過，不如你直接坐輪椅啦。即係見到你行得咁辛苦嘅時候咧，點解你唔坐輪椅啊？雖然我個心喺度。坐輪椅點樣行過嚟？我唔知。邊個推我？我唔知，我就係見到你行嘅時候咁辛苦，點解你唔坐輪椅啊？咁邊個推我？我咯。咁我開頭嚟嗰時你未到嘛？係。係啦，11月1號就曾經講過入咗Richmond 嘅急症室，咁而當時有份 CT scan 嘅報告啦，咁啊我冇俾任何人除咗佢，咁而佢亦都真係有幫我 study 過嗰個 CT scan 嘅報告，咁啊所以亦都知道我狀況咧，咁啊所以佢嚟到就開始學識咗點樣照顧我，佢因為知道我上半身都開始活動能力飛降到。真係好低好低，我每日真係除咗只可以攤喺度，都係繼續攤喺度。係嘛？你係攤喺度，你係真係攤喺度。去廁所嘅時候咧，我係要抬住佢。係啊，因為喺度去廁所。我可以我要可能花幾分鐘嘅時間轉身，再撳到個地下嘅時候咧，跟住我就要靠撳住佢個膊頭，跟住再扶我起身。因為我成個上半身冇實力，跟住咁我就靠佢。好似半孭住我隻腳都仲喐到力，但係我上半身冇晒力，會趴喺度，所以我就靠佢半孭，咁我就一路行下行下就可以入到個廁所。咁但係如果佢當初其實佢唔喺度嘅時候，佢未嚟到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喺我親戚嘅屋企，其實係真係要爬入去嘅，即係慢慢爬，其實都係好難，因為成個即係講形容唔到嘅。不過
好啦，都已經過去啦。咁啊，我哋又好辛苦咁樣出過一次街，但係全部佢去扶住我。係我黑晒面，因為我見到佢，我話我唔想去其他地方觀光啊！呢個唔係我重點，我重點係帶你翻香港。唔係你本身諗住嚟探我嘅，我係想，我唔係真係嚟探你，我本身係即係諗住即係去，係都係探你啊！唔係叫咩？真係即係你嗰個過程，你係真係真實見到哦，曾之柏而家身體狀況變成咁。咁你其實有冇自己內心係點樣？到瞓覺嘅時候，其實你心裏邊係諗緊啲咩嘅咧？我都有一絲係有飄過一啲好 negative 嘅嘢，即係 let's say 可能係我點樣去同你有一個未來啊，或者係點樣去再去幫助你照顧你啊，點樣去處理啲日常嘅東西啊咁樣，甚至乎有一啲嘅錢銀嘅係咪我要再即係點樣去賺多啲錢啊，然之後我哋再共建一個更加好嘅一個家園啊等等。但係一絲飄過，跟住就冇咗啦。咁我之後個着重都好似頭先所講話點樣去令到你開心啊？即係點樣？我覺得一個人開心係好緊要，特別係一個人唔舒服嘅時候。咁你已經唔舒服噶啦，即係已經身體上已經唔舒服，你仲要去因為一啲生活上嘅小事唔開心，咁又何必呢？咁所以我盡量都會嘗試，希望每分每秒點樣去令到你開心啊，氹下你笑啊，你睇下你而家微笑緊，哈哈哈哈。所以嗰時所講嘅所以我開心就係總之都係我哋嘅對話係比較低 B 啲嘅。因為我自己都知道一直會調整情緒，所以我冇乜嘢咁啊。再加佢啲會刺激性嘅對話，咁我哋都基本上我哋將我哋嘅笑點都移到好低咁啊，係啦，所以係咪都會笑咁樣？多謝你冇諗太多啊，所以我哋先可以捱得過。到23年嘅12月26號咧，就係即係 Boxing Day 嘅朝頭早9點鐘9點3度啦。咁啊，佢就睇住我嗰時都用緊助行架啦，佢就睇住我想坐起身，跟住想搭住佢助行架嘅時候，就已經一坐喺度就已經痛到不能，咁跟住就開始趴咗喺地下度。你意思係 call 999嗰次？係啊，call 救護車嗰次， okay. 就係揼東區醫院嗰次。係啊。其實成個過程你見到我嗰個痛同埋入院，你可唔可以形容下我入院嗰種嗌？即係你見到我嘅嗌嘅痛楚，其實你會覺得係點樣？大家有冇睇過驅魔人？即係驅魔人咧，其實我冇睇過，但係大約有個片段咧，就係有一條友喺張床度，然之後唔知係俾鬼附身定係還是係驅趕緊隻鬼，咁佢不停喺度喪屍咁樣嗌咁樣咯，就係嗰類咯，每分每秒都係 keep 住呢個高頻嘅嗌。我冇高頻。最高最終就咁樣，係已經好煩，即係嗰種叫法係。好彩咁啱住嘅時候嗰層係未有人入住，如果唔係咧，我係鄰居，我投訴硬你。真係佢係即係歇斯底咁樣喺度嗌，因為都知道 feel 到佢好痛。咁其實都我都因為佢呢一啲嘅嗌法，我都冇辦法真係可以專心翻工，因為真係好令人擔心啦，同埋都已經令到我冇乜瞓覺咁樣啦，咁所以我都好攰嘅嗰排度係。但係到睇住我入院，你當時見到我入院啦，嗰個痛楚，你其實有冇諗過我會好得翻㗎？即係會可以行得翻路？你都知道我啲骨嘅狀況。我嗰陣時會覺得你需要好長嘅時間先至可以行得翻嘅。即係可能1年半載啊，幾年啊，先可以行得翻嘅。好彩啫，我真冇應驗，要搞咁耐。係啊，所以我覺得都 kind of 係一個奇蹟，都同埋都係需要感恩嘅。即係佢喺咁短嘅時間，即係用自己嘅意志啦，即係用自己嘅方法啦，去堅信自己 believe 嘅嘢啦，去行到今日，同埋行到一個用咁快嘅速度去回復啦，咁我都覺得好讚歎咯，係啊。
其實我曾經講過咧，我係相信奇蹟嘅，因為咧喺我住院嘅時候咧，其實頭嗰兩個禮拜我講過都冇乜人去理我啦。咁但係有一日嘅朝頭早咧，我係有錄音定係唔知有留言就寫 message 咧，同 Circle 講，我話我信，我會相信我真係可以做到奇蹟，我會相信我真係可以好返，我會相信我係值得可以做一次奇蹟，我可以好返。咁而嗰陣時就係我之前有段片講我相信奇蹟嘅時候，因為我感覺到有股能量入咗嚟，跟住我尾椎嗰度可以開始可以忍受嗰個痛楚，同埋可以開始練坐練企。咁啊，佢係我第一個講俾佢聽嘅人。其實你當時係準備返緊工，你係覺得我語無倫次啊，定係覺得我即係你個感覺係點啊？你聽到我講呢啲嘢嘅時候，都信㗎，信即係信你講嘅嘢，我都會相信咯。你覺得係真係有㗎？係啊，係啊，我冇你係真係信㗎嘛？唔係因為我本身都係啲好 spiritual 嘅人，所以佢講呢啲嘅時候，我都唔會感到嘩然嘅咁樣，係。哦，係。其實出咗院之後咧，我哋當時係點樣？佢點樣照顧我咧？出院嘅時候咧，其實因為我勉強可以企喺度，都因為之前佢都曾經公司俾佢 work from home 去照顧我，但係都唔可以太長時間啦。咁因為都過咗一段時間，咁啊，所以出院嘅時候咧，其實我係知道自己只可以坐到行到用助行架坐到去嗰個餐台度啦，而佢哋準備咗早餐同埋午餐係可以喺餐台度，我就隨手喺手嘅距離範圍度可以倒到有熱水飲啊，有嘢食，跟住我自己知道可以勉強撐到去廁所。跟住就係撐到翻張床度瞓，咁啊直至到等佢收工翻嚟，咁啊朝頭早咧，其實阿嫂就會過嚟照顧我半晝，咁啊再有幾個鐘休息之後咧，就到佢收工翻嚟，咁所以其實佢收工翻嚟咧係好攰嘅。其實嗰段佢照顧我嘅嗰段時間咧，佢係咪好辛苦啊？對唔住，我覺得佢好煩，即係坦白講真係好煩。我本身係好嬲嘅，即係覺得佢有時啲 request 好扯啦，或者係好苛刻啦咁樣。咁但係後尾慢慢嘗試代入嘅時候，就開始發現啊，唔係喎，其實因為佢真係好痛喎，因為佢真係 suffer 緊喎咁樣。咁啊開始嘗試了解啦，都嘗試去審視翻自己做嘅一啲嘅東西，點解唔合乎佢嘅一啲嘅標準咧？咁我再開始慢慢其實都係嘅，因為每個人成長背景都唔一樣啊，每個人想要嘅一種 standard 都唔一樣啊，咁樣可能我個 standard 未必啱佢嘅 standard，咁呢個我覺得我係應該要配合翻佢自己想要嗰套嘅東西，令到佢舒服咗先嘅。咁我嘗試用咗好耐嘅時間，都唔需要好耐嘅時間，都用咗一啲嘅時間，即係令到點樣去 twist 我自己嘅 mindset，令到我自己都會舒服啲，同時佢都會舒服啲咧咁樣。我諗其實嗰段時間係有啲辛苦嘅，即係我知道佢好辛苦，放工翻嚟要照顧我，咁但係喺我完全冇能力做其他嘢俾啲毛你嘛嘅時候咧，喺我完全冇能力做其他嘢嘅時候，其實所講嘅所謂嘅 standard 其實係即係生活上嘅一啲配套啊，譬如我確實即係坦白講，我嗰時即係喐唔到嗰個能力真係好低，咁但係好多嘢就我慣咗個習慣。可能係想咁樣，咁就係我覺得其實每逢兩個人一齊咧，其實有一種磨合，就係原來大家對同一件事個睇法同埋個諗法係一定係有偏差，唔可以怪對方唔理解咯，只可以話係原來我哋有偏差。跟住就需要啲時間喎，好似頭先佢咁講，佢開頭可能就會覺得好嬲啦，係覺得我要求高啦。咁我都即係適當嘅時間，其實我都有解釋我話點解我想咁樣咧？咁可能因為我背後就係佢後尾理解嘅就因為我呢度好痛，我想可能佢
幫我搽油啊，或者係你可唔可以呢度幫我喐一喐啊，轉一轉，咁即係好多好細微嘅位，就變相喺嗰陣時令我哋多咗更加多嘅包容，同埋去點樣學識去同大家同雙方相處咯。即係其實因為佢講好嬲嗰時，其實我好傷心，因為因為我從來都唔係想自己喐唔到，咁我真係冇能力嗰時，其實我明做病人嗰種都想有少少尊嚴嘅，但係你每下你都要人幫嘅時候，其實我都唔係即係我唔係嗰啲，只不過我唔係話我平時唔同，但係即係我可以做到嘅都唔會用嗰啲係呼呼喝喝嘅語氣，好坦白講係咪先？我唔係句句都，我唔係咁樣，但係真係喺我整痛咗嘅時候，而嗰下又係啱啱好危急嘅時候，咁就會真係嗰下啲語氣會係，亦都唔係我想嘅，都希望理解咁樣咯。咁但係就我覺得呢個就係我哋中間嗰幾個月相對地。反而因為咁樣而我哋學識點樣同大家相處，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佢學習咗，突然之間佢就學習咗點樣去照顧一個咁危殆嘅人啦。而我都學習咗就係你要明白，其實對方真係唔明白點解我自己會有一個咁樣嘅要求，或者我嘅要求係咪一定要咁樣咧？我自己都有會降低翻，因為有時你唔可以要求對方同你一模一樣嘅諗法，或者個做法係一模一樣。咁所以嗰時我都係，我都學識，我唔係喎。其實佢即係有佢嘅做法，我唔可以要求佢同我做法一模一樣。即係呢個就係我覺得相處相對地令我哋而家可以縮翻，即係我哋個生活到我喐得翻嘅時候，其實都相對地好啲咯。咁點解我一直話佢係救命恩人咧？就係其實我嘅康復期其實佢一直都係一個真係好近身去照顧我起居飲食啊，所有嘢都係佢照顧我啦。其實即係我坦白講，即係病人頭先講話病人有尊嚴，其實即係冇由呢個年紀唔通叫爸爸媽咪去照顧我咩？咁佢哋都年紀大，叫哥哥阿嫂去近身照顧我咩？其實佢哋都有佢哋嘅生活，有佢哋嘅家庭，有佢哋嘅仔女要照顧。咁好彩係有佢嘅出現，喺我真係好危殆嘅時候，一直照顧我同一直支持我咯。咁其實佢係我唯一個喺我呢段時間，我印象記得咧，其實我覺得我流過2次眼淚嘅。咁而我唯獨是有一次嘅遺言咧，我真係淨係同咗佢講嘅啫，我連其他都冇講。而嗰個遺言係因為嗰陣時我開始見到我再次行唔到，即係翻到嚟香港起起伏伏嗰陣時候咧，咁即係同佢講，我再行唔到嘅話，我嘅底線就係我一行到鐵定咗行唔到嘅話，我就會放棄嘅。咁就講咗遺言俾佢聽咯。你記得嘛？可能我個人個性格都係盡量都唔好諗啲 negative 嘅嘢，因為你一諗 negative 嘅嘢，其實你自己又 suffer，你又望住佢，佢又 suffer，咁大家喺度 suffer，咁好似冇乜意思咁。所以其實我好早嘅時候都覺得就算你去到咩 situation 都好，總之我哋就活在當下，開開心心咁就 OK 咯。即係 cancer 嘅係你 cancer 病人係你嘅 partner，你覺得其實你覺得從中有冇啲咩係可以 share 分享俾真係咁啱真係有 cancer 嘅伴侶嘅時候嘅一啲嘢咧？我諗做照顧者其實佢有一定嘅壓力嘅，亦都有好多諗法喺度啦。嗰啲諗法可能係一個事實，又或者嗰啲諗法係你自己虛構出嚟噶啦。咁可能大多數都係虛構出嚟嘅。咁我覺得唔好俾呢啲諗法去令到你自己嚇親先咯。
又或者當你有情緒嘅時候，可能你揾一個地方，揾一個窿嘗試 calm down 自己，又或者你對住你嘅伴侶啦，或者對住屋企人啦。如果你哋開始 feel 到有衝突嘅時候，我自己啊，我會 prefer 可能我會沉默先嘅。沉默未必話係完全認同啦，沉默係想你真係平復咗自己嘅心神，先至可以令到你作一個更加明智嘅一啲嘅決策，或者係一啲嘅更加清晰嘅一啲嘅諗法咁樣咯。咁所以我記得我照顧佢嘅時候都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啦，或者好多唔同嘅情緒啦。應該話當下會有一啲好快嘅做法，就係可能我揾個房自己即係閂埋門，自己靜一靜啦，或者同佢開始有個距離先嘅，保持翻個距離，令到自己清晰翻先，冷靜翻先。因為你繼續拗落去都冇乜意思，盞傷大家感情，又會影響佢個病情，又會影響埋自己嘅情緒咁樣，又唔係好想咁樣咯。一兩個鐘咁，我又再回復翻平靜，然之後繼續照顧翻佢，又甚至乎諗到更加多可以氹到你嘅方法咁樣咯。即係點樣可以令到你開心咧？有啲咩爛 get 咧？咁樣係啊，諗到諗到呢段時間咧，其實除咗佢會冷靜，我都會係即係我哋一碰到大家有波動咧，其實好正常。我哋都習慣咗各自各停一停先，我哋唔好對話住。我喐到嘅，當然會揾個空間。我喐唔到咁，我冇辦法啦，唯有佢自己揾個空間啦。咁但係就算真係冇空間共處一室嘅時候，我哋都係好，咁我哋而家唔好對話住，亦都係盡量平靜先。再開始嘅對話時候，我哋都係盡量唔係帶住情緒嘅，而係我哋可能即係可能會你大家食唔食飯啊咁樣。可能問一啲好普通嘅嘢，咁啊大家又慢慢開始對話翻，但係真係冇帶住之前嘅情緒，再開始當下大家要面對嘅一啲處境啦。大家都平靜咗之後咧，其實我哋會拎翻出嚟講嘅。佢就可能會仍然係少分享啲嘅，我以我所知。咁但係我就會即係盡量將我嘅諗法啊，我嘅意思啊，如果譬如我 feel 到佢係誤會嘅，我就會盡量解釋得清楚我嘅意思係咁樣，係盡量減低咗無謂嘅誤解咯。類似嘅情況其實都想可以嘅話都想避免嘅，係啊，咁我哋先可以繼續將我哋好低嘅笑點咧繼續去生活嘅，係啦。我哋嘅相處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係唱緊歌。你好意思講住咁唱咩歌咧？就唱下啲小狗歌，係咁嗌下佢個名，又唱一首歌。嗌下滾滾又唱一首歌，嗌下粗毛咁我又唱一首歌咁樣。咁我哋屋企嘅對話咧，多數都係呢啲唱歌為主。咁到食飯開飯又係講下幾啲比較輕鬆嘅話題咯。咁樣好，你仲有冇嘢想分享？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哎呀，對唔住，對唔住，都可以喺下面留個言話俾我哋知，同我哋分享㗎。係啦，咁大家繼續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希望分享俾更加多有需嘅人。相信梳理情緒、保持正念係可以令到身體越嚟越好。咁亦都希望大家繼續身體健康，大家一齊身體健康，心情愉快。請大家繼續 subscribe， 請大家繼續好，請大家繼續 subscribe。